冷氣唔凍嘅案例呢，我哋凍開就講得多啦。冷氣泵呢都時有發生嘅。嗱，呢部瑪莎為例呢，今個月係第2台噶啦，都係冷氣泵嘅壓縮唔夠，導致冷氣唔夠凍。嗱，而家呢部就係一個唔夠凍嘅一個案例，就係冷氣泵啦。嗱，因為嗰個冷氣泵壓縮唔夠，所以導致佢冷氣唔夠凍啦。而家今次就選擇咗個國際嘅知名大品牌馬銳利嘅冷氣泵。咁呢個冷氣泵呢，如果用翻原廠嘅呢，去到6、7千嘅。咁而家就係原廠嘅1/3價錢，既可以解決到冷氣唔凍嘅問題，又可以性價比高嘅一個配件。咁車主都果斷咁選擇咗。接落嚟睇下我哋同事點樣去同佢做個裝拆嘅一個過程。冷氣泵咧已經裝好啦，而家開始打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已經打咗2個鐘啦，呢個壓力標咧都冇往下跌，證明呢個系統咧係冇泄漏噶啦。開始加雪種。嗱，換完冷氣泵，洗完全車嘅冷氣管道，而家實時量嗰個冷氣嘅出風口溫度咧係6點幾度，證明已經係夠晒凍噶啦。嗱，部車嘅冷氣就搞掂晒啦。嚟嗰陣時咧，熱到成個人都濕晒身嘅。咁而家部車就搞好晒噶啦，去咗冬天嘅哈爾濱咁樣啊。如果你部愛車都有北上整備嘅計劃，或者同樣有冷氣啊其他嘅一個疑難雜症，都可以過嚟中山保德揾我哋有豐富嘅維修經驗，你剛需要我哋專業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哦。